家人們真係請佢探店博主去探我嘅店嚟，實在冇辦法。不過點解我唔可以你探自己嘅店咧？喺澳門有一間家庭西餐，佢哋可能就開喺你屋企樓下，佢哋主打用心裝飾嘅溫馨環境，朋友聚會、家庭用餐，坐10幾個人都冇問題。我哋今日就一於嚟睇一睇 ，Let's go！ 喂，老細啊，我想問下你哋嘅招牌菜有啲乜嘢啊？我哋嘅招牌就有威靈頓牛扒咯，不過呢個就需要提早預訂嘅。現場我哋就有呢個我哋招牌慢煮豬仔骨啦，咁啊即叫即有嘅。或者你都可以試下我哋好多客人好中意嘅白汁片肉意大利麵啦，我都非常之推薦嘅。今個月咧，我哋就有呢啲主廚推介咧，就係我中意煮咩就試下煮啲乜嘢咯。咁我覺得我煮得嘅都係好食嘅，你可以試下咯。咁就叫呢啲咯。咁我想問你哋有冇啲咩甜品推介咧？我哋嘅甜品咧就係參考呢度呢啲咯。未來咧咁我就諗住做翻少少唔同嘅口味嘅雪糕，你睇下啱唔啱呢度嘅甜品？好啦，咁就下次啦。